喺依家咁嘅下限市場，哪怕係所謂嘅核心資產咧，都難逃價價縮水嘅命運啊！作為中山曾經嘅地標之王、封面之作 ，KC 身後嘅金鷹半山花園，到咗今時今日都不能不向呢個市場低頭。由原來嘅19,000至2萬蚊一個平方，今時今日降價至14,000至15,000。咁呢個樓盤咧，曾經係超過2年不肯降價嘅，而唔肯降價嘅原因咧，亦都係非常之簡單，因為呢度嘅配套咧實在太強啦。項目嘅正對面門口咧，就係一個超過10萬個平方嘅商業綜合體，入邊涵蓋咗洲際酒店，包括我哋中山目前最高嘅寫字樓238米嘅甲級寫字樓，樓下仲有埋新鮮超市、商業街、吃喝玩樂，落樓即可擁有。Hello， 大家好，我係 KC。嗱，今日 KC 咧帶大家翻到中山石岐嘅一個地標之王，就係我哋金鷹半山花園，同大家 update 下最新嘅情況。而呢個樓盤嘅話，開賣至今咧已經係超過2年嘅時間啦。但係今日 KC 咧都有好消息同大家分享下，因為就啱啱成交咗一套啊，145個平方嘅。咁 KC 覺得咧呢個樓盤嘅話咧，性價比係好高嘅，因為項目正前方咧就係我哋嘅興中道地鐵口。咁呢個位置嘅話，興中道可以話係我哋中山最靚嘅一個夜景街市，並且採用我哋中山80%嘅行政機關單位，全部都喺晒度啊！咁喺呢度嘅話咧，娛樂生活性咧亦都非常之高啊！門口1公里範圍內咧就有埋我哋中山最大嘅一個圖書館、體育館。喺呢邊嘅話咧，只要你諗得到，乜都有嘅。咁今日 KC 過嚟拍攝呢度嘅原因咧，亦都好簡單，就係因為 KC 覺得咧呢個價錢好抵，因為 KC 睇咗下全部啲二手網嘅數據，目前喺呢個範圍之內3公里，哪怕係二手樓嘅次新樓都好難揾得到。咁喺市區嚟講嘅話，係非常之稀缺嘅。稀缺嘅原因亦都非常之簡單，因為周邊咧基本上係冇地開發啦。呢度嘅土地開發飽和度係超過100%㗎啦。咁稀缺嘅物業咧，今日 KC 就帶大家去睇睇呢個樓盤究竟係點樣。我哋一齊往前睇睇。咁我哋可以見到正前方咧就係我哋小區嘅門口啦。咁喺中山嚟講咧，有手扶梯上到我哋園林嘅樓盤咧就唔多嘅。一個咧就係火炬開發區嘅紅隧一品，第二個咧就係我哋金鷹半山花園啦。因為維修一台 lift 嘅成本，後期嘅保養成本係唔平嘅。OK， 我哋而家跟住鏡頭一陣去園林度睇睇。嗱，各位觀眾朋友，依家 KC 咧就入到園林當中啦。咁我哋可以見到成個園林嘅綠植咧係唔差嘅，綠樹成蔭啊！呢度嘅綠化咧係高達38%嘅。而右手邊咧就係游泳池啦。咁其實呢個樓盤嘅話咧 ，KC 咧都係好有感觸嘅，因為呢個樓盤2年前嚟係咁樣，2年後翻到呢個園林依然係 keep 得咁樣。咁由此咧，我哋可以睇得出呢度嘅物業咧係比較用心嘅。咁目前咧，成個樓盤當中咧，貨量咧真係唔多啦，特別係145個平方嘅4房南北對流嗰隻積啊。咁其實而家縱觀翻成個城區當中，南北對流嘅戶型咧係賣得最好嘅。KC 做咗一個統計啊，特別係對於剛需客戶嚟講嘅話，呢種戶型 KC 覺得值得大家過嚟睇一睇。因為呢啲位置嘅話咧，我覺得係對我哋自己未來出手二手樓係有翻一定嘅流通性同埋保值性嘅。咁而家咧就唔同大家介紹太多園林啦，因為我相信大家園林亦都係睇得唔少。我哋直接上去睇板房。OK， 一陣見。各位觀眾朋友，依家嚟到我哋嘅4樓嘅開發商嘅示範單位啦。咁首先要同大家講下嚇，呢度成個金鷹半山花園全部都係毛坯交樓嘅，而目前賣得最好嘅就係今日 KC 重點同大家介紹嘅，就係我哋嘅04戶145個平方嘅4房單位。咁我哋首先入嚟睇下呢間房，入到門口之後咧，我哋可以見到呢個位置咧，右手邊就係開發商贈送嘅一個入湖花園啦。咁到時候咧，我哋可以似開發商咁樣 set 翻一組矮身嘅鞋櫃。咁並且我哋可以見到，哪怕係入湖花園，佢都係有明窗嘅，所以呢度嘅通風採光性咧係唔會差嘅。OK， 咁我哋入到之後咧，我哋可以見到成個廳咧係好闊落嘅，因為點解咧？其實開發商咧係做咗少少嘅改動嘅。咁喺呢個位置咧，本身係間房，佢係有道牆嘅。咁開發商咧就將呢個牆咧抌咗佢，所以成個廳嘅開間咧係睇上去好舒服嘅。咁呢隻積咧之所以賣得咁好咧，亦都係因為咧啲戶型比較板正。我哋入嚟可以睇睇，攝影師啦，我哋呢個戶型咧係可以做到南北對流雙陽台嘅一個設計嘅。咁喺市區嚟講嘅話，呢種戶型咧係
漸賣漸少噶啦。咁 KC 所知道嘅目前嚟講嘅話咧，類似我哋嘅公園四季啦、117啦，同埋我哋嘅澳豐啦，有呢啲咁嘅對流戶型之外咧，其實已經冇咩樓盤有呢啲咁嘅戶型噶啦。咁我哋可以睇到出嚟呢個位置咧係一個大露台，亦都係我哋嘅主露台啊。咁平時如果啲朋友街坊唔係好長期住喺呢邊嘅話咧 ，KC 就建議大家咧可以封埋個玻璃、封埋個窗，咁樣嘅話，平時我哋搞衞生咧就慳咗好多力噶啦。OK， 咁我哋再可以睇翻個大廳啊。咁大廳咧，因為佢打咗道牆咧，所以佢呢度嘅開間咧而家係超過5米嘅，所以係好舒服嘅。咁啊，再到呢個位置咧，大家可以見到呢度咧就係開發商而家做嘅一個餐廳位，擺設咗一個4人餐台。咁其實呢個位置咧 ，KC 建議咧係整翻張圓台坐5、6個人冇問題。咁我哋亦都可以似開發商咁樣喺呢個位置咧整翻一組嗰啲收納櫃啊，擺翻啲酒啦，啊擺翻啲展示架，亦都係唔錯嘅。咁我哋再睇睇中意煮飯嘅朋友、煮餸嘅朋友，我哋可以睇睇佢廚房啊。成個廚房嘅話咧，其實間隔咧都係非常之方正嘅，唔算得大，但係咧 KC 覺得咧係好用嘅啊。OK， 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嘅房，大家關心嘅。咁我哋首先睇到第一間房咧，呢個咧就係一間長輩房啦。咁我哋可以睇翻長輩房開發商咧係設置咗我哋嘅衣帽間啦、工作台啦、電腦台啦。嗱，做咗咁多嘢之後咧，依然個空間咧係好闊落嘅。擺設咗一個1.5米嘅床，但係冇辦法做到3邊落地嘅。但係大家可以見到我哋嘅窗望出去啲景觀咧係唔差嘅。呢間房嘅話並不細啊，都有成9個平方嘅。OK， 咁我哋再睇睇佢公區嘅洗手間呢啲咁嘅位置。咁洗手間咧，大家可以見到，亦都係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乾濕分離嘅。咁其實佢呢個企缸位咧 ，KC 覺得咧係好大嘅。轉2個人入嚟都完全係冇問題嘅。OK， 咁啊，我哋再過嚟睇睇呢間客房。咁呢間客房咧都算係比較大啦。初步一睇咧，大概有成13個平方啊。咁我哋可以見到目前咧，佢擺放咗一個1.5米嘅床，加一個衣櫃之後，依然係可以做到3邊落地。並且我最中意嘅係乜嘢咧？佢呢邊咧係做到一個270度嘅一個景觀位嘅，望出啲景觀咧係望到我哋園林嘅。呢個樓盤可以話係旺中帶靜嘅，大家唔需要擔心話嘈呢個問題。咁我哋最關心嘅主人房咧，大家可以入嚟望一望。呢間主人房目前嘅面積咧係17個平方啊。咁擺放咗一個1.8米嘅床咧，依然係可以做到3邊落地啊。咁呢邊咧正望出去咧就係南向噶啦，南向咧就啱好咧係望向我哋園林嘅位置。所以整體嚟講，我覺得金鷹半山嘅戶型咧開間咧係唔錯嘅。咁再睇睇佢嘅洗手間呢啲咁嘅位置。咁洗手間咧，大家可以望得到，同樣係乾濕分離。佢其實我最中意嘅一點咧，就佢唔似其他啲樓盤咁樣，企缸位咧會做得一個三角形。我哋可以見到企缸位咧都係好市正嘅。目前呢個戶型嘅話咧，剩翻嘅樓層咧，最高層咧就剩翻18樓啦。咁再低啲嘅就去到11樓。咁價錢嘅 total 咧就大概係215萬至220萬之間，單價為到15,000蚊左右之間，所以我認為大家如果係想要一個城區市中心嘅位置，配套齊全嘅呢個戶型，值得大家過嚟睇睇。咁我哋再睇睇細啲嘅面積123個平方嘅。嗱，各位觀眾朋友，依家我哋就同大家睇睇124個平方啊。嗱，入到門口咧，大家唔知有冇咁 feel 到有咩唔同咧？冇錯啦 ，KC 而家身處嘅呢個位置咧，本身係一個廚房位，但係開發商咧係做咗一個改動嘅，佢就將個廚房咧移到右邊噶啦，咁並且喺呢邊咧做咗一個到頂嘅櫃啊，咁樣視覺上咧亦都係舒服咗好多，並且咧利用咗後半段嘅一個露台位咧，係令到成個廚房好用好多嘅，亦都大咗好多。咁我哋可以睇到廚房咧，佢係做咗一個半開放式嘅。咁呢種半開放式嘅話，我覺得同屋企人嘅溝通咧係比較方便嘅，係嘛 ？OK， 咁我哋可以睇下呢個位置咧，佢就做咗個家政櫃啦。咁平時我哋可以喺呢邊洗嘢係完全冇問題。呢個空間嘅話係贈送嘅位置，咁大家可以見到面積都唔細嘅，大約咧都有成4個平方嘅。好，咁啊，我哋再睇睇佢嘅大廳呢個位置。嗱，我哋可以見到佢呢個廳嘅話咧，其實係非常之開揚嘅，因為係正前方係廳出陽台朝南嘅。呢度嘅開間咧係超過3.6米嘅。咁哪怕我哋平時坐呢個位置睇電視咧，
個距離咧亦都係好遠嘅啊。呢種戶型嘅話咧，其實亦都係非常之通風嘅，採光亦都非常之好。咁我哋可以睇翻佢個主露台嘅話咧，亦都唔細嘅喎，擺翻一個高身嘅一個吧台仔啊。平時得閒喺度飲杯嘢，嘆下出邊啲景。當然城區嘅景咧就唔可能太靚嘅，但係呢個位置咧其實就係講配套嘅，因為呢個位置大家見到 KC 正前方嘅就係一個開咗20年嘅假日廣場啊，最早期嘅輕餐飲為主，而呢個位置嘅門口就係我哋嘅地鐵口啦。OK， 咁我哋睇睇啲房間如何嚇。嗱，我哋首先睇睇我哋嘅主人房啊，大家比較關心嘅。其實主人房嚟講嘅話咧 ，KC 係比較滿意嘅。金英做得一點最好嘅就係每間房咧做得非常之市正。我哋先睇睇佢嘅洗手間嘅位置。嗱，洗手間呢度嘅位置咧乾濕分離嘅，咁都好好用噶啦。OK， 我哋睇翻我哋嘅臥室啦，咁我哋可以睇到主人房咧係擺置咗一張1.8米嘅床，咁左手邊呢個位置咧 set 咗一組啲毛巾啦，咁其實成個空間亦都非常之舒服嘅。咁我哋到時候咧可以類似開發商咁樣喺呢邊咧做翻張榻榻米，咁啊平時咧大家攰啦，攤喺度啊望望出邊啲景，或者喺度飲杯咖啡睇睇書，我覺得呢啲生活係唔錯嘅。成個主人房係好方正嘅，唔會話有啲咩三角形呢啲咁戶型啊。咁嘅話跟住落嚟咧，我哋就睇第二間房啦。其實呢間房嘅話，呢個戶型我覺得最唔好嘅一點咧，就係佢啲房咧比較細，真係嘅。無論係我哋嘅第二間客房同埋第三間，面積其實差唔多都係6-7個方度。嗱，而家開發商擺放咗張1.2米嘅床咧，其實亦都冇咩太大嘅空間㗎啦嚇。OK， 咁我哋再睇翻呢間房，咁呢間房咧就比啱先嗰間嚟講嘅話係大啲嘅，但係都係冇辦法做到三邊落地。我讀咗下呢度擺放個1.5米嘅床黐埋牆邊啊，咁其實嘅話咧呢度過渡就冇咁大嘅啦，因為呢度整體嘅空間咧實質上咧就係8-9個平方度，所以呢個戶型嘅話咧 KC 就覺得咧當然同我哋145嗰啲嚟講咧係冇得比嘅。OK， 咁我哋睇翻公區嘅洗手間呢啲咁嘅位置。大家可以見到，其實金英咧洗手間呢啲咁嘅位置都做得好好嘅，因為全部乾濕分離，好方正。佢唔會似其他啲樓盤咁樣，企缸位咧係一個三角位，呢樣嘢係值得讚佢嘅。整體嚟講嘅話咧，金英半山花園咧位置咧係非常之好嘅。咁特別咧係想翻大陸退休生活嘅朋友，又想過翻貼近香港生活，落樓乜都有，有地鐵，有食肆，有行街嘅，咁我覺得呢個盤咧係值得大家過嚟睇睇。目前呢個單位咧總價大概就185至190萬之間。咁對於準備翻嚟中山退休嘅朋友，我覺得呢個樓盤係大家一定要過嚟睇睇嘅。因為呢個樓盤 KC 覺得咧14,000、15,000蚊真係好抵，因為呢度咧係匯集咗10萬個平方嘅商場，有埋地鐵口、最大嘅市政公園、圖書館，應有盡有。咁如果大家係想要一個配套比較齊全嘅，價錢又唔係好貴嘅，我認為呢個盤值得大家過嚟睇睇，實地考察下。咁我揾翻 KC 咧，亦都好簡單，右上角有我個 QR code，聯繫 KC 就會安排車入到香港接你哋出去睇樓。OK， 今期嘅內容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就直接 QR code 聯繫 KC啦。我哋下期見，拜拜。